其實我以前咧都有個錯覺，就係話走去拍 AV 啊，或者係做風俗店嗰啲女仔咧，就即係我會有少少偏見嘅。即係我以前真係會有嘅，就會覺得係肯定係貪錢噶啦，點解會咁樣噶？其實喺今日為止咧，單身女性喺東京入邊，每3個就會有1個咧係處於呢個貧窮狀態嘅噃。所以話，如果大家嚟日本旅行嘅話，可能你會去到一啲壽司店，見到一啲員工普普通通咁樣，但係其實可能夜晚咧，佢哋就喺呢個夜總會嗰度做啦，又或者佢哋根本就係一個 AV 女優嚟都唔出奇嘅噃。咁有啲人咧就直情話自己條路係自己揀嘅，唔好扮受害者啦，真係笑死人咯。其實好多 comment 都係喺度批評緊佢哋多啲。大家好，我係可官仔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探討一本書喎。呢本書咧就叫做《東京貧困女子》。咁啊，即係討論一下喺東京入邊居住嘅一啲比較窮嘅女仔啦吓，究竟佢哋係點樣生活嘅呢？嗱，好多人咧對日本咧嘅認識就係五光十色嘅去旅行咧就首選係日本嘅。但係其實大家又知唔知道喺東京入邊有好多人咧，其實都係好窮嘅。如果唔係，你以為點解會有咁多 AV 女優？點解會有咁多出嚟做援交？就係因為有好多人呢，一份工真係唔夠嘅。咁我哋今日呢，就探討一下究竟本書係講乜嘢噶啦。講落去之前呢，麻煩俾翻個 like 我同埋訂閱一下我頻道嘅，多謝大家。就好似我上次俾大家睇伊香保呢一條片嘅時候啦即係我去探索廢墟嘅時候啦。其實喺伊香保嗰度有好多留言都話有去過伊香保嘅，但係佢哋唔知道呢，原來行過少少呢，就已經咁多廢墟噶啦噃。所以凡事都真係有兩面嘅，有光同埋影嘅。咁好啦，喺本書入邊呢，就訪問咗一啲女性嘅，就睇下佢哋點樣講啦。大致上呢，其實都係話，如果淨係做日間嘅工作呢，基本上手頭呢就冇乜錢剩噶啦，差唔多可以話幾乎係冇啊。所以唔好話東京入邊嗰啲五光十色，我哋冇得享受啊，淨係生活都非常之困難啊。既然淨係靠日間工作係維持唔到生活嘅話，所以好多人呢就決定去做副業咯。咁一個女仔出到嚟做咩副業，我諗大家都心知肚明噶啦。喺東京入邊呢，有好多女仔呢，其實都係鄉下嗰度出嚟噶，即係話其他地方出嚟啦又唔可以話鄉下嘅。對我嚟講，其實都唔係鄉下嘅，因為其實真係去到日本呢，好多地方呢，佢哋咩都有得賣嗰啲咁樣嘅，即係同紐西蘭比嘅話呢，我覺得日本冇一度係鄉下咯。對我嚟講嘅話。有好多住喺比較偏嘅地方嘅女仔呢，由細到大可能睇電視呢都覺得東京係一個好靚嘅地方，所以到佢哋18歲或者20歲嘅時候呢，或者畢咗業之後呢，就會呢決定出嚟東京嗰度住，又或者去東京嗰度上大學嘅。咁當然啦，一個人住嘅話呢，就需要好多錢嘅，同埋呢都真係生活困難嘅，你又要讀書點樣去維持呢？所以有女仔呢就選擇去揾呢個爸爸活啦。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咩係爸爸活呢？其實簡單啲講，可以講係援交咯。但係援交嘅話呢，可以話個客呢可能同你差唔多年紀咁樣啦。但係爸爸活嘅話呢，就好似有個阿爸照顧你咁樣，但係當中有冇性行為嗰啲呢，咁就真係要自己睇啦呢啲。咁訪問咗一個女大學生啦，佢就係進行緊呢個爸爸活嘅。咁就問佢，其實點解你要做爸爸活呢？咁個女仔就話，其實佢都掙扎咗好耐，唔知做唔做好嘅。但係佢諗下，呢個世界有好多人有多餘嘅錢，而我亦都需要錢。佢哋又想見下啲後生女仔，只不過係一個買賣嚟嘅啫，需求同埋供應都啱啱好，所以我就決定去做呢個爸爸活啦。我都唔覺得係啲乜嘢壞事嚟嘅。咁佢哋亦都訪問咗一個女士呢，就係呢個非正規聘用嘅，簡單啲講啦，即係做 part time 嘅。咁佢就話，其實靠日薪生活呢，真係搞唔掂。東京一個咁靚嘅地方，我完全係享受唔到乜嘢奢華咯，連儲錢都儲唔到。而家年紀仲不停增長，真係唔知道日後可以點算。其實喺東京入邊呢，有好多人係為咗呢個交學費啦，同埋呢個生活費呢，而感到非常非常之困擾噶噃。佢哋連瞓覺嘅時間都冇，搞到個身體殘晒。但係咁樣，佢哋都決定去賣身賺錢。其實點解佢哋會陷入呢個貧窮入邊呢？
最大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哋揾唔到一個正規嘅工作，即係揾唔到一份 full time 嚟做。其實喺東京入邊做嘢嘅女性呢，超過一半都唔係正式聘用員工嚟嘅噃，佢哋平均嘅月薪呢，只不過係大約16萬左右嘅啫。咁當然啦，有好多人就話，咁你揾份正職做咪得咯？但係其實喺日本你要揾正社員正職做呢，其實真係唔係話太容易嘅。尤其有啲公司呢，就會覺得女士嘅話呢，始終有一日呢係要結婚係要生仔嘅，所以呢，有好多企業呢都唔想請女性嘅。當然佢哋唔會講出嚟啦，但係佢唔請你嘅時候，唔通你又真係走去問佢點解咩？呢一啲都係非常非常之殘酷嘅現實啦，我可以話係。好啦，咁今日咧呢一個電視台咧就訪問咗呢一位文小姐，佢就23歲嘅，高中畢業之後咧佢就已經係正式出嚟做嘢噶啦，但係咧從來都揾唔到一份正職嚟做嘅，都係做 part time 嗰啲打下散工。佢而家咧打嘅散工咧，平一就朝9晚5啦，翻到其實話就話散工，佢做嘅嘢咧就係同全職冇乜分別嘅。但係人工咧就淨係得12萬 yen 左右，佢就話租金咧就大約要75000 yen， 咁12萬 yen 嘅話就真係好難過日子啦。基本上咧可以自由用嘅錢咧係幾乎冇嘅。佢話大約喺12萬嘅錢入邊咧，扣埋租金、手機費啊等等之類啦，剩翻落嚟嘅真係1000 yen 都冇噶。咁文小姐就話，其實咧真係靠日間呢一份工咧，我就真係好難生活噶啦，所以咧我就決定咗去做呢個夜總會陪酒啦。文小姐喺今年嘅2月開始咧就正式去做呢一個夜總會陪酒啊。當然啦，佢日間都有翻呢個兼職嘅。夜總會陪酒嘅話咧，佢就係每個星期翻3日左右啦，加埋日頭嗰份工咧，成個星期咧係冇一日休息嘅。但係就因為咁樣呢，佢終於每個月咧可以多咗15萬嘅收入喎。其實都唔止佢一個係咁樣嘅，統計出嚟就話大約有15% 嘅非正規工作女性，即係做 part time 嘅女性啦，都係同時做兼職、做夜總會，甚至咧係出嚟風俗店嗰度做嘅。咁但求咧都係打多份工，希望可以維持生活嘅啫。好啦，到凌晨5點鐘啦，文小姐咧就做完夜總會，翻到屋企休息啦噃。佢就話今日咧就飲咗唔少酒，今晚賺到嘅錢咧實袋咧就係2萬 yen 左右嘅，翻足7個鐘頭，攞到嘅人工就係2萬 yen。電視台嘅人就問佢，其實你有冇諗過或者叫屋企人幫下手咁樣咧？佢話佢屋企人咧就好嚴嘅，原本咧都反對佢出嚟住嘅，但係佢堅持咧都想一個人出嚟住，所以最後咧都有個人搬咗出嚟嘅，所以佢係冇問到佢屋企人咧攞1分1毫嘅。但係佢而家咧一個人住嘅時候咧，就真係開始感覺到呢個艱辛啦。咁文小姐就話，其實一個月交租75000 yen咧，真係非常非常之吃力嘅。但係如果佢想搬屋嘅話咧，又要另外儲一筆錢嘅喎。唔知道大家有冇知唔知道喺日本搬屋咧，其實你係要俾禮金啊，即係有好多噼里卡啦嘢嘅。你搬落去之前啦嚇，咁所以你要準備一筆錢，你先可以搬到屋嘅。所以咧正常嚟講咧，冇咩事咧喺日本咧都唔會搬屋嘅，因為你一搬屋咧就會使一紮錢噶啦，而且咧你俾咗嗰啲錢係唔會翻嚟嘅，即係好似你話紐西蘭咁樣啦。如果你租一間屋嘅話咧，你要先前俾個崩噶嘛，個崩就可能話3個月咁樣啦，即係3個月租金俾佢啊嘛。但係當你還屋嘅時候，佢會退翻俾你嘅，即係睇下如果你整爛咗邊一度咧，咁佢就會扣你呢啲錢啦。但係日本就唔同嘅，你係送俾佢嘅，係一個禮，咁嗰度咧又係一筆錢嚟嘅，所以正常都好少人話會無啦啦話事唔會搬屋咯。咁文小姐就話咧，唔止淨係話想搬屋儲錢啦，其實佢有時有啲嘢想買，佢都買唔到啊。買衫咧都係要上網揾啲幾百 yen 一件嘅二手衫嚟買嘅啫。咁佢就話佢心理上咧其實真係好唔平衡，覺得非常之唔好受啊。佢話就算朋友同佢講話，喂，不如出去街啦，睇下戲啦，但係佢咧就因為自己冇乜錢啦，所以佢都係拒絕嘅。佢覺得自己咁樣咧非常之覺得好卑微，好冇面啊。就連話想同個朋友去間咖啡店飲杯咖啡啦，500 yen 都覺得係非常非常之浪費。但係佢當然拒絕朋友嘅時候，佢唔會講話自己係冇錢啦，咁佢就會揾其他藉口咧推咗位朋友噶。其實文小姐就話，相比起冇錢嘅卑微感咧，佢話佢更加感受到佢同佢朋友講大話嗰一刻嘅
內疚呢樣嘢先至係最難受喎。特別就係當有朋友話結婚想請佢去飲嘅時候呢，佢都要揾啲藉口推咗佢，原因就係因為佢冇錢俾人情。咁佢就話嗰一刻呢，佢直情係諗到點解自己個人生會變到咁樣呢？咁當然啦，佢為咗慳錢呢，成日都唔出去食飯噶啦，日日都喺屋企自己煮嘅。咁佢就話呢，非常之攰，都唔知道呢究竟生存係為咗乜嘢。佢本身有嘅夢想呢，都要慢慢放棄啦。咁當然啦，文小姐就話如果佢可以揾到一份日頭嘅工呢，可以 cover 晒所有嘢嘅話呢，咁佢就當然呢係會辭咗夜晚嗰一份工嘅。不過睇嚟都非常之難啦。其實為咗補貼生活啦，單為咗2至3萬日圓左右，而最終選擇去賣身嘅女性呢，其實都唔少嘅。咁好啦，電視台呢亦都係訪問咗另一位女性，就叫做山田小姐。山田小姐佢呢就係26歲嘅，目前呢就係做呢個 call center 做呢個兼職嘅，每個月嘅人工呢都係得10萬日圓左右啫。佢除咗做呢個 call center 之外啦，仲有接風俗店同埋有拍呢個 AV 添㗎噃，加埋每個月嘅收入呢都有50萬日圓㗎。山田小姐就話呢，佢係大學4年級嘅時候呢，決定呢係落海做呢個 AV 嘅。其實主要嘅原因呢係佢想還呢個學生貸款。嗱，呢度停一停講一講先。日本呢有個字呢就好得意嘅，叫做獎學金。嗱，大家係咪聽到獎學金呢就覺得係我哋認為嘅獎學金啊？係咪啊？但係其實呢，日本嘅獎學金呢有另一個意思喎，就係呢個學生貸款喎，所以大家唔好誤會。所以當我睇佢呢條片嘅時候呢，我開頭都有少少混淆，就又話有獎學金，點解要還呢？後來一查之下呢，原來呢係學生貸款咁樣。咁我揾到就係咁樣啦，我唔知道究竟實際係咪呢個字，究竟係咪有2個意思定點樣啦？如果知道嘅朋友可以話俾我哋聽嘅。咁佢就話呢，佢呢個學生貸款呢係有400萬日圓嘅。每當佢諗到要還呢400萬日圓嘅時候呢，佢都非常之大壓力，所以最後呢就決定去拍 AV 啦。其實而家好多年輕人呢陷入貧窮呢，最大嘅原因呢，亦都係因為呢啲咁嘅學生貸款嘅噃。原本其實都係為咗幫啲學生嘅，但係最後呢，竟然係搞到5年之內有超過8000人就係因為呢啲咁嘅貸款，呢啲咁嘅助學金呢，搞到要申請破產嘅噃。當年呢個山田小姐呢，就同屋企人講會用呢個貸款去俾學費，所以佢啲屋企人呢先俾佢繼續升學嘅。所以之後呢，佢都冇諗過呢要屋企人幫手去還呢一筆錢嘅。咁山田小姐就話一開始呢，未拍 AV 呢，即係未做呢啲副業嘅時候呢，佢嗰份咁嘅人工呢，又要交租又要交水電，交埋呢個學費、交通費、食費咁樣，完全真係搞唔掂啊！所以佢先至咧開始踏入呢個 AV 行業嘅。其實到而家為止咧，佢拍嘅 AV 作品咧已經係超過100部噶啦。咁得閒嘅時候咧，就會去風俗店嗰度做幫補下收入嘅。咁當電視台去訪問山田小姐呢一日咧，咁其實佢就話咧，其實佢今晚都要開工嘅。咁今晚開工咧，就係拍 AV，咁就係拍佢自己點樣去自慰啦吓。咁就會俾翻3萬日圓報酬佢嘅。咁佢話如果1個鐘就可以有3萬日圓嘅話，咁我梗係去做啦，係咪？其實喺今日為止咧，單身女性喺東京入邊每3個就會有1個咧係處於呢個貧窮狀態嘅噃。所以話如果大家嚟日本旅行嘅話，可能你會去到一啲壽司店見到一啲員工普普通通咁樣，但係其實可能夜晚咧佢哋就喺呢個夜總會嗰度做啦，又或者佢哋根本就係一個 AV 女優嚟都唔出奇嘅噃。咁好似山田小姐同埋文小姐嘅人呢，喺日本就多不勝數噶啦。其實咁好啦，我哋睇下啲留言點樣講啦。有位朋友就話呢，佢係外國人嚟嘅，但係我覺得日本政府呢，就應該先照顧自己人啦，唔好淨係派獎學金俾啲外國人。所以我就唔明白究竟獎學金佢究竟呢個字係獎學金啊，定係呢個學生貸款，定係兩邊都可以有呢個意思咧？我呢個就因為我冇喺日本讀過書，所以我唔係好明白。但係其實佢咁樣講得啱嘅，因為咧日本唔知點解咧日本政府咧係對外國人咧資助好多嘅，好多嘢都會資助嘅，都會幫嘅，所以就會引起好多本地嘅日本人就不滿咯。
咁呢啲嘢就詳盡我就唔識講啦，所以如果大家要自己知嘅話，就可以自己揾一揾啦，因為我唔想講啲我自己都唔係話太熟嘅嘢啦吓。咁其實咧有好多留言咧係反而調翻轉頭去鬧佢哋嘅，好得意嘅。例如呢一位留言啦，話佢好多個 like 有成2000幾個 like， 佢就話咧自己個身都可以唔要，但係死都唔肯離開東京。呢啲係咩自尊心啊？話冇錢搬走，但係你一開始咧又租間75000 yen 嘅屋住，即係點啊？75000 yen 如果一個人嘅話，其實都幾你話好貴我又唔可以咁講，但係肯定有啲平啲嘅。有啲我都見過，可能2-3萬都有嘅，不過真係好殘嗰啲咯。但係如果你真係講到自己咁冇錢嘅話咧，有時真係冇辦法之下咧，可能都要選擇啲地方嘅，因為可能2個人住嘅話都唔係話太差嘅話，你可能11-2萬都會有咯。嗱，呢一啲我都唔係專家啦吓，咁大家都可以自己揾一揾嘅。但係75000一個人咧，中上咯，我唔覺得話太過，睇你住邊度啦，都係嗰句啦。咁可能另一個留言咧有1000幾個 like，咁佢都係話，哇，住75000嘅地方，跟住又自己喺度喊窮，係咪笑話嚟㗎？即係好多人都喺度笑緊，即係喺度話緊你又話窮，自己就揾間咁貴嘅屋嚟租咁樣。有時睇留言都幾得意嘅。嗱，咁呢一個留言咧，我又覺得佢講得啱。因為頭先山田小姐咧，其實佢咧之前係揾咗一份正職嘅，佢讀完大學之後，但係嗰份正職咧人工係17萬 yen 嘅，就係非常之少嘅。所以咧之後佢就決定係做呢個 AV 啦，即係佢跟住之後佢又做 part time 同埋做 AV。咁呢個留言就喺度話咧，就話你話因為還唔到學生貸款而唔做呢個正職，跟住轉去拍 AV。咁你辛辛苦苦讀完大學出嚟，到底係為咗乜嘢咧？咁又啱啊！咁其實你讀大學其實係為咗啲乜嘢咧？你應該係有個學科噶嘛？點解你唔係喺嗰邊揾嘢做嘅咩？咁呢樣我就真係唔係好明白啦。但其實每一次即係當你新入去一間公司嘅時候咧，係好低嘅啦。我一開始都好低嘅，但係會慢慢升嘅。日本好在好咩咧？就係佢每年都會升啲，即係會加人工俾你嘅。所以可能你做咗10年之後，你個人工已經係多過以前好多噶啦。但係你話喺紐西蘭嗰度咧，就會一年先加個咁樣咯，真係好少咯。咁呢個朋友就話咧，我年薪有400萬 yen，但我都冇好似你住得咁好真係笑咗咁樣咯。咁都係嗰句啦，都覺得其實佢開頭租嘅呢間75000 yen咧，真係貴咗嘅，即係佢真係應該就唔好揀咁貴嘅屋嚟租。咁有啲人咧就直情話自己條路係自己揀嘅，唔好扮受害者啦，真係笑死人咯。其實好多 comment 都係喺度批評緊佢哋多啲。咁好啦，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大家又點樣睇呢一件事呢？其實呢段片咧都比較耐之前噶啦，可能已經有好多變動都唔出奇嘅。但係我仍然相信有好多單身女士喺東京嗰度住啦，都可能係有啲咁嘅煩惱啦。其實我以前咧都有個錯覺，就係話走去拍 AV 啊，或者係做風俗店嗰啲女仔咧，就即係我會有少少偏見嘅。即係我以前真係會有嘅，唔會冇嘅，你明唔明啊？就會覺得係肯定係貪錢噶啦，點解會咁樣噶咁樣？但係其實你睇咗好多呢啲片之後，你就會明白，原來係好多人真係生活係有困難嘅，真係冇辦法嘅。咁有啲人就可能你會問，點解唔攞綜援呢？其實之前我有一集都有講過，點解唔攞綜援嘅？都好多麻煩嘢嘅，攞綜援唔係話你攞就攞咁樣嘅，所以有好多人都會卻步咯。好啦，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啦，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同埋訂閱下我頻道，多謝大家。走先啦，係咁先啦，下次再見啦，拜拜。